如果想玩大排量嘅豪華車，又唔想使咁多錢，咁最佳選擇就係揾一款前期嘅 MK21 S500啦。呢部 S500當年落地價過200萬，配置嘅係273嘅發動機，動力達到388匹，所以咧中意玩大排量同埋對動力要求高嘅朋友咧就啱晒啦。呢款發動機喺21車型當中係性能最穩定嘅車型之一。呢款 S500究竟值唔值得淘呢？要確認呢架 S500值唔值得淘，首先要對架車做一個全面嘅檢查，就係我哋以前一直講嘅靜態檢查同埋動態檢查。首先呢架車係尋晚放低。我哋點解要放一張膠紙呢？就睇下架車放一晚之後個車身下降幾多。嗱，好似而家咁樣樣，呢張紙有啲鬆呢，就證明呢個車身只係輕微降低，係一個正常嘅範圍。所以呢，可以判斷呢部車嘅空氣避震呢，基本上係冇咩問題嘅。咁靜態檢查當中嘅外觀檢查係比較簡單，就係睇一睇整體嘅車身側面有冇啲特別花嘅地方。嗱，我哋而家望到呢啲車鈴只係有少少嘅刮花。呢個大燈呢，係已經做過翻新，燈殼係換咗噶啦。咁繼續保險槓前面嘅中網電鍍都係 OK 嘅。咁我哋喺睇外觀嘅同時呢，可以順便操作一下車門開關一下，睇下電吸功能有冇工作。嗱，啲電吸門呢都係 OK 嘅。記得睇睇擋風玻璃有冇裂痕，特別呢係要檢查呢啲邊角位，因為產生裂痕最容易就係呢啲邊角位。嗱，咁睇完外觀呢，我哋接住就睇睇內飾。嗱，呢部車嘅內飾呢，整體嚟講都仲係保持到6、7成新。如果我去評價呢，而呢部車嘅車齡能夠保持到咁新淨嘅內飾呢，算係唔錯噶啦。我覺得呢個整體嘅內飾只係需要做一個深度嘅清潔就 OK 啦，唔需要再做任何嘅整備。檢查內飾嘅時候，亦都可以順便操作下車裏邊嘅一啲基本嘅功能，例如雨刮、天窗，試一試打開有冇問題。嗱，而家呢個天窗嘅打開狀態呢，唔夠順暢，但呢個呢唔係一個嚴重嘅故障，我哋只需要清潔同埋潤滑個導軌就可以解決問題。車裏邊嘅內飾同埋基本功能檢查完之後，我哋就打開頭蓋睇睇發動機艙，我哋目測檢查一下發動機艙有冇啲異常嘅情況，睇下呢啲水管撳一撳有冇老化，同埋呢啲冷卻水管有冇漏水滲水嘅現象。重點檢查嘅睇下發動機有冇漏油。我哋而家呢發動機艙基本上已經睇過晒，整體都係比較乾爽，冇發現有嚴重漏油嘅地方，同埋冷卻系統嘅水管呢亦都冇滲漏。咁我哋而家下一步呢，就係着車睇睇呢個發動機有冇異響，因為通常發動機最容易發生異響嘅時候呢，就係着車嘅時候，特別係冷車着車嘅時候。着車啊！嗱，頭先聽着車嘅聲音呢，有啲遲疑，就我哋講嘅唔夠爽。呢個問題以呢啲老車嚟講，最好都係重新更換一個新嘅電池。我哋而家就再睇睇皮帶轆有冇擺動嘅現象，同埋呢再仔細聽下各個皮帶輪驅動嘅機件有冇異響。到目前為止，全部都係非常之正常。做完靜態檢測，我哋而家就去做動態檢測，試車。我哋上車之後呢，首先着車之後，我哋感受一下呢架車夠唔夠靜。而家呢個怠速呢係非常之平穩。咁我哋呢可以再加幾個空油，感受下排氣嘅聲音正唔正常，有冇啲鬆散嘅聲音。如果排氣管傳出一啲生生聲嘅鬆散聲音呢，咁好有可能係個催化器散咗。跟住呢，我哋踩個剎車，掛個 D 檔，睇下方向盤有冇震動嘅感覺。而家呢係冇嘅，咁樣呢就證明波箱膠同埋機腳膠呢係冇問題嘅。跟住我哋快速掛個 R 檔，再掛個 D 檔，感受一下部車會唔會有托嘅感覺。而家呢部車呢係非常之平穩，完全都唔錯。咁就已經係對個波箱有一個初步嘅判斷，亦都係排除咗掛檔錯嘅可能性啦。我哋路試呢，首先試直路，然後慢慢起步，睇呢部車從1檔起步，慢慢跳到7檔，中間嘅過程平順。隨住部車轉數嘅變化呢，檔位呢亦都係慢慢從1檔一路上升，去到80公里，我哋全部嘅7檔嘅檔位已經跳檔完成，整個過程都好流暢。嗱，我哋而家呢試一試行爛路，個底盤有冇發出異響。頭先經過減速帶同埋爛路嘅路段呢，部車嘅底盤都非常之紮實，冇任何嘅異響。但係而家開直路嘅時候呢，呢個方向盤係有少少歪咗左邊嘅。呢個問題呢，到時我哋做翻個4輪定位，重新調整方向盤就冇問題啦。就呢個試車狀態嚟講，底盤相當之紮實。路試呢已經試完，我哋而家翻去升高部車，驗證一下底盤狀態係咪良好。檢查底盤其中一個值得重點關注嘅就係呢個方向機，我哋而家睇到呢係有少少滲漏，不過呢我認為都係一個可接受嘅範圍，亦都係暫時唔需要進行維修嘅。而且睇到呢個左右嘅長擺臂呢都係已經更換過啦。頭先喺發動機上邊呢係睇唔到有漏油，而家下邊呢就睇到呢個機油散熱器呢個位置呢係有啲滲油啦，不過呢比較輕微，亦都可以暫時唔使理佢住。關鍵呢係睇呢
發動機油底嘅位置，而家睇咧都係比較乾爽，冇明顯嘅滲漏。仲有咧波箱同發動機接合嘅曲軸後油封呢個位置，亦都係重點關注嘅地方。咁如果呢個位置漏油咧，就比較麻煩，要抬波箱先可以修復。但係而家睇呢個位咧都係冇漏。咁而家到呢個波箱油底嘅位置啦，呢個波箱油底係有滲漏啦，需要更換呢個油底墊。咁而家睇到呢啲後橋嘅拉桿球頭，的確都未發現有明顯嘅損壞，所以咧頭先試車嘅時候，感覺底盤都係非常之紮實。底盤都檢查完啦，總體狀況仲係比較良好，而且咧之前有啲損壞咗嘅零件咧，都已經係更換咗。嗱，呢架車咧以唔夠12萬嘅價格淘翻嚟，如果再要想將呢個車執好啲，例如波箱漏油，再去解決啦，應該亦都係使多3幾千蚊就可以解決問題。咁以呢架 S500唔夠12萬嘅價錢淘翻嚟，連埋幾千蚊嘅整備，一共亦都唔使13萬。你覺得值唔值？我維修奔馳25年嘅彭 Sir，幫你慳錢整奔馳。